歡迎嚟到講牛澳洲生活。咁澳洲咧就四面都環海，應該咧就係全世界最大嘅島國啦。咁咧，但係咧，對於住喺坎培拉嘅我哋咧，其實咧要見到海咧都唔係咁容易，因為喺坎培拉咧湖就多啦，海咧就係冇嘅。咁如果要去到海邊咧，咁咧就有一個近嘅地方咧，就係喺新州嘅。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去嗰個地方啦。咁我頭先話比較近嘅地方喺新州咧，其實揸車咧都要2個鐘嘅。咁佢就位於坎培拉嘅東南面，一個叫 Batemans Bay 嘅地方。咁今次我哋嘅 trip 咧就唔係 stay 喺呢個 Batemans Bay， 係 stay 喺呢個 South Duras 嘅呢個地方。咁就有個 campsite 咧就叫 Big Four South Duras。咁佢呢個 Big Four 咧係一個集團式嘅經營嘅。咁就喺我哋 South Duras 附近咧已經有好似都有total 有4個呢個 campsite 嘅。咁今次咧我哋都係第一次去呢個集團嘅 campsite 嗰度逗留嘅。咁但呢個地方咧其實最主要原因咧就係因為近海邊，由個 campsite 門口行過去咧都係2-3分鐘咧就已經去到個海灘度㗎啦。咁沿住頭先箭嘴嗰條小路行出嚟咧，嗱而家我哋咧慢慢行過去咧，就已經見到個海灘啦，亦都見到啲浪湧埋嚟，係咪好近呢？咁我哋呢一個 trip 嘅行程咧，主要就係要睇海。除咗喺個 Holiday Park 前面嗰個海灘啦，我哋另外咧亦都去咗一個叫 Surf Beach 嘅海灘。喺呢一個 Surf Beach 嘅海灘嘅隔離咧，基本上就係行路1-2分鐘嘅時間嘅啫，就有呢一間嘅 cafe 啦。咁我哋咧就喺度買咗 take away， 就拎去海灘嗰邊食啦。咁呢一個海灘咧都有好多一啲咁樣嘅觀景嘅，俾人坐喺度睇海嘅一啲位置嘅。咁你唔怕曬嘅話咧，就可以喺呢啲長凳嗰度食嘢啦。但係咧，我哋都幾怕曬嘅，所以咧我哋就冇坐喺頭先嗰啲長凳嗰度啦。咁就揀咗呢一啲咧有呢個瓦遮頭啊，即係類似一啲 gazebo 嘅有台有凳嘅位置。咁我哋去到當日咧，其實都有好多人咧喺度游水嘅。咁我哋等到都日差唔多走晒咧，先開始呢個拍攝啦，因為無謂影到其他人啦。咁呢一啲 gazebo 嘅位置咧，就比長凳就離開個海遠少少啦。咁但係咧都可以聽到海浪聲，睇到少少海，一路食住咧就一路就欣賞呢一度嘅風景啦。咁我哋嗌咗嘅食物咧就係呢一個 seafood basket 啊，就係基本上係一啲炸嘅海鮮啦。咁有魚啊，有呢個魷魚圈啊，有一啲蟹柳啊，有啲蝦啊咁樣啦。咁本來嚟到呢度都預嗰啲食物質素麻麻地啊，即係都冇乜期望啊，可以咁講，純粹係睇景嘅啫。估唔到咧佢個質素咧其實都 OK 唔錯㗎喎。咁同阿牛嫂喺嗰個 cafe 買完 take away 食飽之後咧，咁其實咧呢個 Surf Beach 咧係有啲小路可以行到，真係行到落個 beach 度嘅。咁而家見到咧就係嗰個 beach 啦。咁由於我同阿牛嫂咧其實都冇任何嘅裝備嘅，牛嫂啊本來諗住去摸蜆嘅，不過鞋又冇，跟住呢個挖嘢嗰啲工具又冇，所以都係喺度齋睇聽下海浪聲咁解嘅啫。咁另外咧，當然亦都有去 Batemans Bay 啦。咁我哋咧就去咗呢一個喺海邊嘅餐廳啦。咁咧就食咗少少嘢。咁食嘢之前咧，我哋都喺 Batemans Bay 嘅海濱長廊啦，咁上下啦，應該就行咗一陣。咁咧都有好多海鷗嘅。咁嗰啲海鷗咧，因為太熱啦，嗰日太曬啦，咁咧好多咧都匿咗喺樹底嗰度咧就避太陽。佢哋基本上都真係唔係幾怕人嘅喎，行到好近咧，佢先行開少少。呢一個 Batemans Bay 嘅海濱長廊咧，沿途咧亦都有好多呢一啲俾大家休息用嘅台凳啦，或者咧喺度野餐啊，買一啲外賣過嚟食啊，一路欣賞呢個海旁嘅風景都唔錯啊。
咁我哋喺頭先嗰間餐廳嗰度咧就買咗少少食物，就喺佢哋裏邊嘅座位咧嗰度食。咁佢哋裏邊嘅座位咧，因為就基本上就係海隔離嘅啫，咁可以聽住海浪聲啊，睇住啲雀仔飛嚟飛去啊，海鷗啊，啲水鳥啊咁飛嚟飛去咧，咁個感覺咧都好寫意嘅。咁呢一個地方其實就唔係話真係好正式係一個餐廳嘅，基本上佢其實係賣海產賣海鮮嘅。咁我哋就亦都有一啲咁樣包裝咗嘅一啲外賣，即係有啲蝦啊、蠔啊、生蠔啊，咁咧可以當外賣咁買過嚟咧，佢哋呢一邊嘅座位區嗰度食。咁質素咧其實都唔差嘅，即係又係嗰句啦，其實對呢一啲我覺得係旅遊區啦嘅飲食咧，我又冇乜期望㗎啦。不過好在咧都唔差。呢一張相影俾大家睇咧，呢一隻大嘴嘅水鳥咧，個背脊啲毛嘅顏色咧，好似着咗一件吊帶背心咁啊！大家覺得似唔似咧？跟住咧就同大家開箱下咧，我哋今次嘅住宿啦，就係呢一個2房嘅 cabin。咁就呢個廳嘅位置啦。咁入門口咧就經過呢個客廳嘅位置，咁就亦都會見到咧喺個 cabin 裏邊咧唯一嘅一部冷氣機啦。咁有冷氣機係好重要㗎，我覺得，因為依家咧天氣太過熱啦。咁呢就係其中一間房啦。跟住咧就係有呢一個廚房嘅設備啦。咁同埋咧就有雪櫃，基本上嘅設施咧同一般嘅住宅咧就冇乜分別㗎啦。咁都幾齊全嘅。咁洗碗碟機都有啦。另外一邊咧就係另外一間房啦。咁佢兩間房格局咧其實都差唔多嘅。咁一間房咧就係一張 Queen size 嘅雙人床啦。咁仲有一個電視啦，有衣櫃啦。咁其實都你即係可以話個擺設咧，基本上都同酒店咧係有啲相似嘅。咁房裏邊就冇冷氣啦，但係都有個吊扇。咁開住吊扇咧，其實個空氣流通好咧，都唔係幾熱嘅啫。另外兩間房咧都係一個套房嘅設計嘅，咁所以咧都係有廁所、浴室喺裏邊嘅。咁浴室、廁所嘅即係嘅設備都基本上一樣㗎啦。咁啊有坐廁啦，另外就係有呢啲晾衫啊、晾毛巾嘅架啦。咁就係一個 shower 嚟嘅。咁啊當然就唔會好似酒店咁有浴缸啦，只係有呢個淋浴嘅設備啦。咁我覺得環境都 OK 乾淨嘅，咁啊同比較高級嘅酒店比，梗係冇得比啦。咁但係可能分分鐘咧，同一啲3、4星嘅酒店比咧，都唔差咯。通常住呢啲 holiday park 咧，咁佢亦都同時間咧，即係同一個 site 有啲 caravan 啊，有啲 campsite 啊。咁佢都唔會喺附近咧會有餐廳啊，或者係即係俾你食嘢嘅地方，都係預你自己需要準備食物㗎啦。咁所以咧，廚房嘅設施咧，佢係比較齊全嘅。咁啊，啲沙煲罌罉啊，啲即係餐具啊嗰啲咧，佢全部都有晒喺度㗎啦。咁啊，甚至亦都有微波爐嘅，有焗爐嘅。咁啊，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即係預備嘅食物啦。咁其中一餐嘅晚餐咧，就係呢個雜扒餐，有呢個羊架啦，同埋呢個牛扒嘅。咁我哋繼續咧奉行呢一個少碳水啦，就唔係話低碳水。咁咧但係主要咧，除咗食肉類咧，就要食好多嘅蔬菜。咁我哋預備咗咧一大兜嘅沙律。少碳水嘅飲食咧，即係話我哋都會食碳水飯盒啊，即係粥粉麵飯嗰啲咧都會食少少嘅。咁去到 camping 啦，或者 glamping 啦，都唔知點解咧，就覺得總係要食呢個即食麵咧，先至有嗰種 feel 啊，有嗰種情懷喺度嘅。咁同埋咧就要食呢個午餐肉。咁我哋第二日嘅早餐咧都係預備咗呢一個餐蛋辛辣麵。
今日揸2個鐘頭車去呢個 Basement Space 或者呢個叫 South Dura 嘅 Holiday Park 啦。咁當然好多人咧覺得就唔需要停中途站嘅，不過喺我哋嘅行程裏邊咧，通常個零鐘咧就會停一停啦，咁揾個地方食下嘢，咁順便咧亦都可以去探訪下呢一啲即係途中嘅一啲小鎮。咁譬如好似呢一次咧，我哋去咗呢個叫 Bradwood 嘅小鎮。咁通常呢小鎮咧都係有100幾年歷史咁上下啦，睇佢啲建築物你都知道㗎啦。咁我哋就喺呢一個餐廳或者叫做cafe 啦，咁就叫做 Troopers Rest 嘅地方。咁佢話 establish 係1840年啊，100幾年歷史嘅餐廳嚟㗎啦。間成立喺1840年嘅 cafe 咧，咁梗係要試下啲地道嘢啦，就係 Flat White 嘅 coffee 啦。咁我覺得佢咧就幾精緻嘅喎，佢杯咖啡咧會跟埋一塊熊仔餅，即係有少少似嗰啲中高檔嗰啲西餐廳嗰啲半碟嗰啲咖啡嗰啲小食咁樣啦。咁個咖啡嘅味道咧就俾我感覺咧就係既香又滑啦。咁係飲過嘅咖啡裏面咧係一般嘅水平以上嘅。咁我哋今次嘅午餐咧就戒咗一個小食啦，就係呢個 garlic bread 啦。我覺得呢個 garlic bread 咧係成個午餐裏面最好食。點樣好食法咧？就係佢個麵包咧係好 spongy 嘅，即係好似海綿好軟綿好腍，跟住啲芝士同埋嗰啲咖喱咧就係焗到啱啱好，又唔會過窿，又出晒啲香味。所以咧，淨係食呢樣嘢咧，我都覺得值得嚟呢個 cafe 嘅。咁味餸咧值得介紹嘅就係呢個 slow cook pork belly 啦，就係呢個慢煮嘅豬腩肉。佢咧就係焗到咧好似啲港式燒肉咁樣嘅，不過咧啲皮咧就唔係脆嘅，咁就味道咧亦都相當唔錯。咁陣間你再睇埋個 call session 啊，下一幅圖。嗱，咁而家咧就睇到咧嗰個豬腩肉嘅橫切面，咁啊有啲肥膏啦，有啲肉啦，咁因為 slow cook 啊嘛，所以都好腍嘅。至於頭先講話嗰啲皮咧，唔似港式嗰啲鬆脆咧，其實佢都係叫脆嘅，不過就係硬嗰隻脆咯，就唔係鬆化咬落角角聲嗰啲咁脆咯。咁整體嚟講咧，加埋啲調味咧，咁其實即係配埋落個肥肥膩膩嘅豬腩肉咧，其實就相當之好胃口嘅食得。不過最後我講下我嗌嗰個 main 啦，咁就係呢一個 homemade 嘅呢個漢堡扒嘅 burger 啦。咁真係 homemade嘅，我都食得出。咁嗰個漢堡扒咧嘅肉質咧就唔似嗰啲即係 commercial 賣嗰啲咧咁滑嘅，咁或者係咁爽嘅所謂。咁呢個係正常啦，因為肉質即係如果你真係 homemade咧，其實係唔會整到嗰種喺街買嗰種肉質出嚟嘅。咁我覺得味道亦都係唔錯嘅。咁總括嚟講咧，呢一個 trip 咧，我覺得睇到我哋想睇嘅嘢啦，睇到大海啦，尤其是係對住嗰邊應該係 Pacific Ocean 啊嗰邊，即係一望無際嗰種大海，亦都可以睇到咧，好似喺西貢嗰種內海就比較即係繁盛啲，多啲商業活動嘅嗰一種海。咁食到一啲平常少食啲嘅嘢啦，雖然啲海鮮咧味道就唔係差，一般啦，又唔至於話即係十分之好啦。即係你話值唔值得專登去呢個 Basement Space 去食海鮮咧？講真，我覺得又唔係好值得嘅。不過咧就純粹係作為一個喺內陸生活咗幾年嘅人嘅 Canberra 人，實在咧有時都真係好想去睇下海咁解嘅啫。牛嫂講完佢嘅感受之後咧，我就最後嚟個 round up 關於呢個 Big Four South Doris 啊。咁就我哋住嗰間 cabin 啦。咁先講裡面嘅設施啦。咁咧廚房除咗啲煲煲碟碟啊之外咧，其他油啊調味料咧係冇嘅。咁浴室咧亦都係冇呢個沖涼洗頭嘅沐浴露啊、洗頭水啦，咁就需要自備嘅。
咁至於嗰個水質咧，咁我就覺得咧，佢個水咧就應該係可能係 filter 過嘅水啦，即係就算我哋喺廚房開嘅水喉啦，咁都見到係有啲黃色嘅。咁我同阿牛嫂咧就覺得都係唔係好夠膽飲佢啲水嘅，就算煲咗之後，咁我哋就自己帶咗一啲樽裝水啦，喺超市買咗。咁我就覺得係有啲唔方便嘅。咁整體個感覺咧，咁個室內嗰個環境咧，啲床鋪啊各樣咧都 OK 嘅。不過你話係咪好吸引咧？我又唔覺得啦，即係純粹講呢個 South Doris 啦。咁有機會咧，或者會再試下 Big Four 其他嘅 campsite 啊度假村咁啦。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咁多謝大家嘅收看。如果你都鍾意呢條片或者覺得有幫助嘅，咁可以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仲要多啲留言啊！拜拜。